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一條係 Simple Course on Geometry Introduction 嘅第22版。咁而家題目俾咗呢一嚿咁嘅圖你嘅，咁就叫你揾翻 x 係幾多。咁我哋第一步要做嘅就係先將佢原本幅圖畫一次先，即係好似呢一幅咁樣。呢個就係題目俾嗰幅圖。咁然後之後標好晒佢俾你嗰啲角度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兩隻角呢度都有隻角噶嘛，呢一度同埋呢一度。咁佢有冇俾你啊？冇俾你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咧就要自己去叻一隻角俾佢。我哋當呢隻係 A 啦，呢隻係 B。咁然後之後題目要揾乜嘢？題目要揾 x 啊嘛。咁我哋咧就喺個圖解寫低 x 等於問號。好啦，然後之後咧呢個圖入邊有幾多個三角形啊？有一個啊，有兩個啊，有兩個三角形。咁所以我哋跟住要做嘅咧就係將呢兩個三角形分別咧就畫一次。咁就好似咁啊！我而家上面呢個三角形就係呢個樣啦，得唔得？咁呢隻角我哋 A 咧咗嘅，所以我哋要寫翻 A 啦。咁下面呢一個三角形又係要畫翻嘅，即係好似呢一幅咁啦。嗱 ，x 30度，x 30度，咁下呢隻我哋俾咗 B 噶啦，咁所以呢一隻都係 B。好，然後出到呢兩個三角形，咁我哋會諗到啲乜嘢啊？三角形入邊有三隻角，咁所以三隻角加埋會係180度啦。呢個三角形內角攞啦。嗱，咁呢度都係三隻角加埋會係180度啦。好啦，咁呢度有兩個三角形啊嘛，成題目呢度俾咗兩個三角形你啊嘛，咁我哋可以出到兩條色。咁但係而家我哋睇一睇個 unknown 有幾多個 ？unknown 呢度有幾多個啊？有1、2、3、4，係咪4個？梗係唔係啦，梗係唔係4個啦？點解咁講啊？因為呢兩個 x 都係一樣噶嘛，我哋睇幾多個 unknown 咧？係睇有幾多個字母啊嘛。咁呢度有幾個字母啊 ？x、a 同埋 b 啊嘛，所以咧就得3個 unknown。咁3個 unknown咧，我哋咧就要 set 3條色咧，先至可以揾到個答案嘅。咁呢度有幾多條色啊？得2條啫喎。咦？咁第3條究竟係喺邊度咧？喺邊度可以揾到咧？嗱，呢兩幅圖我哋已經揾咗條色啊。咁另外條色喺邊啊？咁就會係喺呢一幅圖啦。咁喺呢一幅圖嗰度，我哋可以見到 A 同 B 係直線上面嘅兩隻角啊嘛。喺呢條線上面嘅兩隻角啊嘛。咁所以呢兩隻角加埋就會180度啦。咁我哋又 set 到條色就係 A 加 B 等於180度。好啦，咁而家題目要揾 x 啊嘛。咁跟住落嚟點做？我哋就要做 elimination 去踢走啲 unknown。嗱，我哋而家要揾 x 啊嘛，所以我哋唔要見到 A 同 B 啊，我哋唔要見到 A 同 B。咁點做咧？我哋見到呢度係 A 加 B 啊嘛，等於180度啊嘛。咁呢度隔離有冇 A 同 B 啊？都有喎。咁點樣可以整到 A 加 B 出嚟啊？咁咪就係將呢條 equation 加翻呢條 equation 咯。咁我哋呢條 equation 咧喺隔離寫住1啦，呢條叫1嘅 equation 啦，呢條叫2。咁我哋將呢兩條 equation 加埋咪可以出到 A 加 B 咯。咁如果出到 A 加 B 嘅話，咁我哋咪可以寫做180度等於 A 加 B 等於解嗰嚿嘢啦。咁即係點咧？咁我一做一次咧就會明啦。咁先將第一條 equation、第二條 equation 加埋先啦。咁你出到乜嘢啊 ？x 加80度加翻隔離啦。x 加 b 加30度，咁就會等於翻隔離啦，都係加埋啦。180度加180度啦。咁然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做嗱，呢度有 A 加 B 咯，咁就會係 A 加 B 啦，加翻呢度幾多個 x 啊？兩個 x， 所以2x 啦。咁你最後你都要除翻個科零。咁你除個科零你都有機會錯㗎，你計唔到佢。咁呢度80度加30度係180度啊。咁隔離咧，佢係360度啦。哇！咁我哋頭先話要滅咗 A 加 B 啊嘛，咁所以將 A 加 B 就擺喺左手邊咯喎。咁 A 加 B 就等於一嚿嘢啦。A 加 B 等於乜嘢啊？呢度計翻啦，110度去翻隔離啦，咁即係360度減翻180度。
咁就會係250度啊。咁加 2x 去咗隔離就變咗減 2x 啦。咁佢就會出到咁嘅樣啦。咁而家我哋可以滅走 A 加 B 咯，因為隔離呢一嚿嘢就會等於翻呢嚿嘢啊嘛。咁所以180度會等於翻250度減 2x 啦。咁然後之後 solve 翻呢條 equation 咧，我哋就可以計到 x 㗎。咁 x 咧就會等於35度，咁就係用呢個方法去解啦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